節目組帶我哋嚟呢度搞乜嘢啊？係咪又係呃我哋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呢度係韓國出名嘅尖珠賓汗蒸木。今次梗係有傻豬啦！我哋今次個 trip 咁差，遲到喎。唉，做嘢啦！喂！咁遲到啊嚇？咁多遲到，玩晒啦！咩嚟嘅？睇下先啊！喂，今次咩意思啊？入去玩啦！覺得佢應該都真係算傳統嘅，因為佢嗰個 BBQ 咁樣，係即係佢哋會坐喺出面燒嘢食嗰啲咧。我之前冇見過喎。睇得出你哋好恨玩呢一度嘅設施㗎啦！我哋會喺你面前放3隻蛋，而其中1隻係山雞蛋。如果你抽中嘅山雞蛋嘅話 ，sorry， 你哋今日冇機會享受呢個項目，兼且要接受懲罰。另外4位就可以去玩啦。3分1機會，3分1機會，唔會咁黑仔嘅。有咩啊？因為咧，我宿舍咧我嗰層樓咧有抽單人房嘅，咁咧一齊有得2間嘅啫，咁就好多人一齊抽。咁嗰時我抽單人房咧，我就係拎最尾嗰個，剩低嗰個，咁我都抽到啦。我哋等佢哋揀晒，剩低嘅我哋。好，講多次，你哋揀邊隻？最左，中間。咁我哋最後啦。阿張冇講過嘢。阿張尊重係好事嚟嘅，不過你都要睇下你嘅拍檔係邊個至得㗎。Good luck 啦，係。咁凍嘅。邊個？好凍喎呢隻。好，你哋講下邊個負責坑邊個先？我負責坑佢，因為咧呢隻蛋係佢自己揀嘅，佢話佢自己冇運氣啦。唔係，因為我經驗咧就係過往我就係俾人哋揀晒，剩低我都係好嘅。簡單一句，佢老鼠屎，佢揀咩都唔中，所以咧就等大家揀晒之後，剩翻個俾佢。好，阿張，你摸落隻雞蛋，你覺得呢隻雞蛋似係生定係熟啊？老鼠屎之魂。果然係老鼠屎。恭喜你 Eden， 你又輸啦！有冇咁黑啊？冇錯，好，一陣間4位我哋將會上去玩。首先我哋會接受咗懲罰先。嚇有懲罰㗎？冇錯，一陣間嘅懲罰係咁好簡單。一般人喺入邊咧，其實唔係捱得好耐嘅啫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有80隻雞蛋俾你。哇！喺呢80隻雞蛋入邊，你坑一隻，如果佢係熟雞蛋，你要食咗佢，直至到你揾到一隻生雞蛋，你就可以出翻嚟啦。食80隻雞蛋80隻。覺得係 Mission Impossible。聽到80幾隻，仲要食晒先可以揾下一隻。我阿媽話一日最多食2隻雞蛋嘅啫喎。太多蛋。我阿媽食咗1隻咯喎上面。傻豬嚟嘅，我哋錫住你㗎嘛，最多我哋唔使你食80隻，79啦。嗱，事不宜遲，開波咯！你試下打開佢真係 feel 啊！哇！撲過嚟嘅，佢熱氣熱氣辣手喎，我想講好快喎。你估下你正常能夠可以維持幾多日喺入邊？3秒咯，10秒已經極限。，1分鐘應該都得嘅。我哋會唔會死嘅入去？我諗希望唔會啦。俾多水我哋啊！有冇感覺自己會死啊？如果天幕入邊，我會覺得應該等到去到一半會頂唔順，就話不如我哋出翻去唞一唞先啦。我記唔記得我頭先喺入面同你講過咩？生雞蛋係淺色啲嘅，咁係凍㗎，你有冇特別凍㗎？不過而家入面已經熱晒咯。應該係喎。哦，我知啦，會有佢哋生都熟埋咯，而家咁樣擺入去，咁我要食晒？咁咪冇咯。唔會嘅，我哋總會有一隻生喺度，sure 佢哋生後生。OK。哇！要求水啊！放心，攞水入嚟俾你。喂，開始咯，好唔好啊？但係我覺得辣腳板咯。喂，快啲！好 OK，兩位，快啲！開始。我係咪邊度特別凍？邊個淺色啊？有好多隻淺色喎，但係呢隻凍喎，呢隻凍喎。我哋揀啲淺色，因為淺色嘅雞蛋通常係嚟咯。老鼠獅子王，老鼠獅子王，老鼠獅子王，老鼠獅子王。哇！
哇！真係好嗨到我而家把聲都仲沙緊，真係嗨到黐咗線。玩咗你，玩有料嘅。一踢！你見到我一攞咗嗰隻，我覺得係你嗰陣時，你咩心情？仆街啦，玩完，拍咩啊？幾好睇。原本為咗節目效果，我哋真係諗住咁做嘅。不過難得見 Eden 終於咧可以叻一次啦，今次就算啦，係。老鼠屎喎！覺得係完全係我哋夢寐中嘅 Miracle 啊！即係完全係我哋好似旅遊節目咁啊，好舒服啊，但係好好玩。一切只係噩夢嘅開始啫。今日我哋遊戲好簡單，我哋會玩個試膽大會。遊戲玩法係咁樣嘅，一陣間我哋會逐個入去一個地方。逐個唔得驚嘅。好，大家手上會有個 walkie， 當你入到去個地方，你要話俾我知，你哋見到啲乜嘢。逐個真得。然之後我會話俾你哋知，你哋下一步要點做。好，為咗公平起見，大家唔使爭邊個先後，因為我哋已經安排咗。張人眉先啦，張人眉先啦，佢最先啦。第一個首先要進入去試膽大會嘅人。你唔好望住我唔該。阿 J。跟住所有嘢都封住晒。冇錯，阿 J， 你而家身處呢個遊樂場咧，佢係喺1983年已經結咗業㗎啦。我哋而家要做嘅人。佢話好似啫。好驚啊！係咪出過意外㗎？呢啲機動遊戲都將會出。哎呀，你好煩啊！呢條友黐筋啊你都。有人。黐線，俾我喺中間先，有安全感啲。咩人嚟啊？我點知啊？瘋人院啊，真係。哦，佢揸住個紅燈，佢應該 cameraman 嚟嘅。自己 cameraman 嚟嘅。你喺海盜船有冇見到啲咩啊？唔係啊，佢唔俾反應㗎，你唔好住啊！你揾到個蠟燭未啊？你揾到個蠟燭未啊？喂呀，咁樣好易舐嘢嘅，講真㗎，好易舐。我聽到。第二個人，我哋進入去嘅 Anson 喎。喂呀！係咪有人大嗌啊？就即係上面係咪有人大嗌啊？唔緊要啦，唔好理啊，追住啊呢個 moment。做咗自己嘢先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揾個控制塔，你留意下你有冇一個類似洗衣機咁樣嘅機動遊戲啊？嗰個機動遊戲好似個洗衣機咁樣嘅。唔係喎，嗰個係八爪魚喎，我講嗰個係洗衣機喎。洗衣機同八爪魚爭好遠喎。圓形㗎，圓形㗎。係啊。講咗咯，你入去個。所以一齊都係自己嚇自己。喂呀！揾人影下我。哦，喺度。唔好自己嚇自己，唔好自己嚇自己。永遠都係鬼嚇你㗎咋。要望入去啊！你望入去，見到啲乜嘢？有3杯酒係咪？係啊，跟住咧。OK， 跟住做嘅嘢好簡單，一陣間你攞起其中一杯酒，掹啲頭髮掉落去，哇！然之後你行去洗衣機，即係倒咗去啊！即係喺即係點啊？係啊，電酒啊！洗衣機咧揾一個舒服嘅地方坐低，喺度等攞呢張紅色嘅凳出嚟。紅色嘅燈。乜勁啊？乜反應啊？你見到啲乜嘢啊？Jeremy，你嘅心情都係一個唔驚嘅。淡定啊！係啊，我有啲興奮啊！似變態條友。係叫我等着你回來啊！好 ，OK， 好，話你呢個。哇！早知我就會呢。頭先我問咗 Eden 一個問題係 Eden， 你講一次你頭先最驚啲乜嘢啊？我話最驚係啲室內嘅地方。Frankie， 你驚唔驚室內嘅地方啊？你而家要揾一個更衣室，最好唔好批斷皮啊！我見到佢用唇膏寫咗出去，對住塊鏡批蘋果。揾真人坐低，舒舒服服好似嘅。但係相反，一陣間如果你批斷咗嘅話咧，
咁又唔係幾老禮嘅。紅色衫女仔，哇！黐線，係咪好靚㗎？哇！呢個黐筋啊！呢個真係，你留喺更衣室，我真係我哋頂唔住呢個。下一個進入去挑戰嘅係姜濤。你好煩啊你！姜濤把聲嚟㗎，姜濤把聲嚟㗎。佢講緊，即係有人打出嚟嚇佢啊！公公他偏頭痛，公公他偏頭痛，像飲料不夠重。咩事啊？佢咁興奮嘅？ Hello， 係啊，你唔好嗨佢啦，唔好撩女仔啦。同我女仔，我想睇下佢咩樣先啊。費事理你，我睇下 Eden 搞成點先啊！好擔心啊！即係阿爸個角度咧，最尾應該即係佢見我咁驚咧，一定就整啲驚嘅俾我㗎啦。入咗啦！點啊？你向前行，你睇下見唔見到有一座鋼琴啊？喂！咩事啊？阿 J， 你做乜 ？J， 認下機啊喂！假機！我部啲天賦如果名受顯揚，而家過來啦！喂啊！有人行咗過嚟啊，好似點解咁多聲嘅喂？係咩事？哎呀，媽咪啊！喂呀，我行唔到啊咁樣。喂！冇啊！ Hi Jeremy， 不如我哋一齊去嚇 Eden 算啦。我哋就咁企喺度，等佢覺得係兩個人。我哋使唔使匿埋？試下入去先。我見到個琴，我去彈琴啊！你前面有塊 iPad， 打開佢。咦，見到琴譜喎？彈嘅時候係咪冇人嚇我㗎？呢個邊個嚟㗎？喂，想點啊？嗰個又點解側邊全部都係人嘅？哇！即係我都預咗佢哋會唔知點樣嚇我嘅，我覺得，即係我都知一定係佢哋唔知想點樣整我嘅，但我都係好驚，咁但係都係唔想有嚇嗰下咯，明唔明啊？跟住落嚟，最後一樣嘢啦，一陣間你隔離有塊布，你幫我3、2、1，你幫我揭起佢得啦。3、2、1。哇！好吉利喎！咩事啊？呢個係遺招啊！遺招。咩事啊？車頭上菜，喂！哇！煙花，好近啊！呢個我哋獎勵嚟㗎。即係咩啊？死咗嘅獎勵啊！好靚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哇！你想咁近睇咯？綠色嘅，哇！好多啊！使咗好多錢啊！好嘢！哇！仲有嘅喎。有啲人想同你講少少嘢。係咪好驚啊？細乜把聲？話咗屎未啊？咩嚟嘅？恭喜你哋啊！驚完㗎啦，唔會再驚㗎啦。驚到咁樣咧，你哋咧應該咧變翻一個頂天立地、大支嘅男子漢，係啦，玩得開心啲啦，拜拜。搞錯，你瞓覺。今日我哋呢挑戰大膽嘅任務完成。